好多人嘅謬誤嚟嘅，好希望喺呢度可以同大家矯正一下。OK。仲有頭先咧，師傅我聽到咧，你提到個神字咧，我咁啱見到你喺符咒嗰啲圖咧，有一個叫做財富女神喎。係。我好需要呢樣嘢，近排嘅財運有啲問題，可唔可以介紹一下呢係咩？財富女神喺我呢邊，可能鏡頭未必睇到，但係有好多人都知我拜媽媽，就係媽媽，呢個就係媽媽啦，數得實啲，亦都係四面神嘅太太嚟嘅，印度嚟講。哦。係啦，印度咧叫做 Saraswati，係啦，咁但係咧落到嚟咧，亦都有分啦，唔同嘅地方，杜勒特地、熟勒實地，我又叫開熟勒實地，有啲北部再北啲叫杜勒特地，係啦咁樣，咁其實都係同一個神，咁咧呢個神咧好靚、好漂亮、好美麗，所以四面神咧變成四塊面咁樣追尋住，呢個其中一個故事嚟嘅，係啦，因為佢要去幫佛祖咧去看守藏經閣。係啦，咁樣咁啊，爭四塊面去追尋住自己老婆啊，咁樣四面神。係啦，咁啊，數得實啲本身咧，數得實啲咧有揸琴嘅款啦，揸書嘅款啦，係啦咁啊，琴棋書畫咧就無所不精嘅，係啦，亦都係好靚嘅一個天神嘅，好多天神都即係好想同天神一齊係嘛舉杯嘅咁咧呢個咧就係數得實啲啦，咁啊亦都係有。書本攞住嘅，係啦，傳授知識、傳授經文俾你嘅咁樣，係啦，咁佢哋都係財富女神啦，係啦，財富女神就係乜嘢啊？當然就係掌管財富啦，係啦，掌管財富咁啊專係人緣啦、財運啦、求生意啊，男士女士都好好嘅，係啦，尤其是我自己都好中意求嘅，係啦咁樣，咁啊佢嘅藥咧亦都可以醫病啦，係啦。令到我哋更加個脾氣靜心啦、冷靜啦、有思維啦，係啦咁樣。咁咧呢個咧亦都係一個好好嘅符咒嚟嘅，係啦，大家可以見到嘅，用經文去砌成一個人樣咁樣樣，係啦，呢個就係數得實啲呢個天神咁樣樣啦，係啦，好。咁仲有咧，我咧仲有咧冇㗎啦，你下問到我喉嚨都乾埋啊，真係，唉，仲有咩問啊？仲有一樣嘢想問啊，但係例如咧時間又差唔多。我咧頭先咧見到有一隻咧，問題少女，係啊，繼續。有一隻咧唔係好冇頭先嗰隻咁樣咁兇猛係咩嚟㗎？係咪呢隻啊？係啊，我想問下係咩？係咪呢隻啊？下集見啦，好啦，拜拜。